飛鷹釣唔係亂咁拋，係睇住水面，揀好落點，等到魚線同風向達成共識，先拋出魚竿。時機一到，收線就係、魚一咬，即刻抽竿，觀身彎成弧形，唔需要等第二下。釣到就放，唔使留戀，收返魚竿，飲啖咖啡，望住溪流，等下一條願意咬嘅魚